大家好啊，我叫 Trader H， 我喺國際金融市場工作超過20年。如果你想知道一個專業前投行策略師點樣運用多年嘅經驗去操作全球股票，我誠邀你哋加入我哋嘅 Patreon。本影片聲音檔、文章、圖片內容純屬資訊分享同教學用途，旨在示範分析邏輯。本人並非證監會持牌人士，所談及分析之市場、資產或者股票任何不論各類形式之申述，並不構成任何投資要約、誘使、邀請、建議及推薦。證券價格可升可跌，甚至變成毫無價值。買賣證券未必一定能夠賺取利潤，反而可能會招致損失。投資者請自行小心求證，衡量風險，應自行尋找獨立第三方專業意見，先至好做出投資決定。大家好啊，又係我 Trader H。今日係美東時間1月15號上晝。今日咧又同大家講下股票有乜嘢可以值得討論呢？嗱，尋日咧我就同你哋講咗 Tesla 嘅battery storage 嗰啲 energy 業務係咪？好多問題咧都有好多人都有對呢啲Tesla 有興趣。我發覺咁咧，我繼續同你哋講下 Tesla 好冇？因為我對呢間公司咧都成日都有睇佢啦，咁同埋我哋自己都有不停咁去 trade 佢。咁今日再同你睇下佢另外啲 angle 好冇？咁今日咧我就再比較客觀啲啦嚇，咁就想俾你哋睇下正反兩邊啲人點樣去講 Tesla 呢間公司。所以同埋點解我會理解咧？佢而家呢個股價其實相當之便宜啊，即係平啊，唔係便宜啦，係啦。咁咧我今日就慢慢同你哋傾，有啲兩種講法嘅。大部分嘅投資者咧都係講緊，呢隻嘢已經進入咗所謂嘅衰退期嚇，亦係有危機嘅。咁另外一種講法就好似我呢一種咧，就係講緊基本上咧 Tesla Elon Musk 呢個人咧係執行緊一種咧根本連競爭對手咧連車尾燈都睇唔到嘅一種好宏大嘅計劃。咁但係真相究竟係點咧？呢種兩種方法咧，我都會同你講清楚佢。咁等你哋自己諗下 Tesla 究竟喺度做緊乜嚇。咁基本上咧，我哋用喺5個關鍵層面嗰度去講啊，好嘛？咁第一就係 Tesla 咧，基本上係用緊一種好革命性嘅垂直整合啊嘛。我咪尋日同你哋講過啦，係 vertical integrated， 佢係由原材料生產去到呢個市場地位咧，各樣咧都係主導緊嘅嚇。呢一樣嘢咧，其實唔知點解咧，普遍啲新聞各樣你睇唔會咁樣講俾你聽喎。基本上佢啲人最多都話佢賣電動車賣得好好，咁咧就只不過咧就依家就開始俾人取代啦。佢已經唔係全世界最大電動車生產商，但係從來冇人講話佢其實係一個垂直式嘅整合公司。基本上佢係應該係話由原材料開始去到推出市場都係有主導地位，應該咁睇。OK， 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 full self driving 啦，呢種商業模式究竟發生咩事？咁一陣我再 further 講佢點解要由呢個年費變 subscription。OK， 佢2月開始係咪？咁第三樣最緊要就係中國嘅真正威脅究竟係點樣嘅？咁有好多人唔係特別了解嘅。OK， 咁同埋有啲人講就話佢呢間公司咧，佢係 underutilized 嘅啲工廠起得咁鬼多，佢而家係未能夠充分利用到佢嘅產能。咁呢啲大部分嘅人嘅問題嚟嘅，就令到股價咧就唔係好行。咁我哋由啲人最大部分忽略咗個 part 開始講咧，就係我覺得係個垂直整合，係由原材料點樣做啲 lithium 出嚟。OK， 咁其實 Tesla 咧唔係淨係咁簡單一間電池製造商嚟嘅，其實佢係基本上佢係控制緊，即係組成呢個 battery 所有原材料添。我哋講緊係直接去買啲咁嘅關鍵材料啦，即係鋰啊、cobalt 啊呢啲咁樣啦嚇，咁加埋佢喺 Texas 咧係全資擁有一間基本上係最先進嘅所謂嘅精煉提煉 lithium 嘅工廠嘅嚇。呢一間唔係一間普通工廠嚟㗎嚇，佢喺Corpus Christi 呢個地方咧就係起咗一間基本上全個北美洲第一間呢類咁樣嘅，我唔記得嗰啲咩成分去到乜嘢啦，總之就做出嚟咧就 lithium 嘅 battery 啦。咁點解咁重要咧？我睇過一個視頻就講關於呢個廠房經理咧，叫 Jason Bevan。佢係解釋咁樣講喎。咁你知我好中意睇啲咁樣嘅，即係嗰啲視頻啊，咁樣嗰啲管理層講嗰啲嘢噶嘛。咁佢哋話佢哋係採用緊一種新嘅技術平台嘅，本質上係非常環保，即係更加環保應該話係更加清潔，係一個更加簡單嘅流程。咁成本咧係會好低，即係相對係又低咗。咁呢種運作方式咧就係咁樣嘅。咁佢哋可以咧
基本上持續咁樣去買呢啲咁嘅原石翻嚟咧，咁呢一種原石咧就即係一種叫即係好硬嘅，即係一種好 harden 嘅硬嘅礦石啦。咁運到廠房啦，咁佢會經過佢哋嘅自動化嘅運輸系統啦，跟住又有自動化嘅嗰啲窯爐啊，係咁燒啦，跟住又冷卻啦，跟住又要經過嗰啲咩將嗰啲鹼性浸出嚟啊，咁即係我唔係讀 chem 啊，所以我就唔係好認識啦。佢話跟住又要進入結晶化，咁最後咧就生產到咧呢啲所謂嘅即係EV 用嘅鋰電池啊 battery pack， 即係嗰啲 mega pack 啊各樣啦嚇。咁呢啲咁樣個係呢種咁嘅過程咧，係比起傳統嗰種方法咧，係更加容易咁樣消除好多有毒嘅物質啊，咁各樣咯。咁亦都可以變咗咧，大量咁樣製造咧，就唔怕有一種所謂嘅副產品走出嚟嘅。咁呢種副產品係對環境有害嘅嚇。咁亦都同一時間係可以做到另外一種副產品咧，係可以同啲混凝土撈埋一齊嚟用嘅嚇。原來咁過癮嘅，就唔係做啲廢物，係做啲有用嘅嘢出嚟嘅。OK， 咁時間嚟講咧，反而令我係最 surprise 喎，即係做到呢樣嘢嚇。基本上咧，佢哋廠係2年前2023年開波起啦。基本上咧，去到2024年咧，咁已經可以將嗰啲raw material 咧掟落去嗰啲係咪要窯爐啦嚇？咁已經可以做到呢一 part 啦。咁去到舊年咧，基本上已經成間工廠已經完成咗咯嚇。咁亦都創造咗即係一種最新嘅技術嚇。呢一種技術咧係好多大型而家用緊嗰啲項目有好多關卡咧，咁佢全部咧係通過晒喎。咁即係基本上係同一時間咧係完成晒啲所謂嘅可燃性報告啦，嗰啲叫咩嗰啲叫做我唔記得咗啦。計埋 design 啊，計埋設計啊，基本上係比起其他人哋要做嘅時間咧係足足快咗幾倍喎。咁即係如果你同行業咧要起一間廠咧，基本上同類型嘅話，佢要起碼4至7年喎。咁即係頭先我講嗰堆咁嘅嗰啲關卡，即係你要同政府申請㗎嘛，係咪可研究性報告，係咪叫可研性報告 ？anyway， 即係嗰啲但係 Tesla 其實用咗19個月啫喎，人哋要用4至7年喎。咁佢哋用緊嗰啲係基本上全個行業第一批公司做呢一種咁樣嘅冇酸鹼度嘅精煉過程咯。即係聽講中國嗰邊咧就啲嘢好腐蝕性㗎嘛，亦都好多係變咗係有侵蝕性嘅液體啊，唔小心咧就流入咗地底啊各樣啊嘛咁佢哋就冇呢樣嘢㗎喎，原來係咁即係避免咗好多啲所謂嘅刺激性嘅化學物咁走出嚟咯。咁仲有降低成本兼仲有所謂新型嘅環保產品副產品喎咁過癮嘅咁講翻呢個factory 咧就如果完全運作晒啦，咁基本上係可以供應到咧50萬架電動車所需要嘅鋰電嘅而家嘅所謂嘅產能咧係可以咧即係直接咧可以去到100萬架車用嘅都仲得所以基本上咧佢哋嗰個 scalability 真係好犀利喎。基本上呢個係直接挑戰緊喺中國嗰種即係全球精煉嗰種領導緊嘅地位咯。咁 China 而家係最勁噶嘛，大概60% 噶嘛，佢哋係佔全世界係咪？咁但係而 Tesla 搞掂咗嘅話咧，佢係真係可以挑戰到中國嗰個級別嘅咁因為電動車呢種行業咧最關鍵嘅供應鏈嘅瓶頸咧就係呢一種咁樣嘅精煉技術咯，而 Tesla 係搞掂咗係啦。咁而家有好多人都有問啦，喂咁其他嗰啲競爭者咁點啊 ？GM 啊、Ford 啊、Volkswagen 係咪間都有做啦？其實我睇完之後咧，我先至明白咧，佢哋根本係冇理呢啲嘢喎。原來佢哋係同其他公司訂啲 parts 翻嚟喎，從來係冇做呢啲所謂嘅垂直式整合嘅，冇 vertically integrated 嘅 mindset 嘅喎，因為成本好貴啊嘛。因為佢哋即係咁講，我話俾你聽點解 Tesla 可以做到係因為佢係一間由零開始嘅公司。佢創造呢個理念嘅時候咧，佢已經知道需要做啲咩步驟。佢要知道咁。佢撇開晒傳統嗰啲所謂嘅汽車大公司嗰一種 mindset 啊，即係點解？即係好多譬如 Benz、寶馬，佢哋有錢有成有技術係咪？但係佢哋係做咗100幾十年嘅汽車工業，全部咧就係 ICE 即係 internal combustion engine 嗰個層面㗎嘛。佢哋嘅技術，你要佢哋一下子要放低晒所有啲咁嘅技術，重新
走到去電動車，佢哋做唔到嘅，因為佢哋唔能夠放低佢哋之前做咗咁多嘅技術嘅個所謂嘅資產啊嘛，係咪？佢哋點可以無端端我哋唔搞呢樣嘢啦，去研發第二啲嘢？咁咪即係基本上自己倒自己米。大部分嘅汽車製造商點解做唔到咧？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其實你話豐田咁，如果我用5% 嘅電動車做咗出嚟，我係會打低自己嗰90%嘅，其餘嘅生產線你會唔會做？你都唔會啦，係咪？所以咧，大部分嘅嗰啲佢哋嗰啲所謂先進嘅歐洲工藝啊，其實佢哋放唔低呢一種包袱，最主要就係、但係 Tesla 咧，佢係由零開始，所以基本上冇所謂。OK，咁所以咧好多嗰啲歐洲廠咧係俾佢拋離咗咁遠，因為好多人唔明白點解歐洲嘅電動車佢做唔到，其實最主要係呢樣問題咯。咁就變咗依家 Tesla 咧，佢而家因為佢垂直式整合，由原材料去到汽車加埋佢係變咗而家基本上喺美國汽車嚟講成本最低㗎啦。咁每一日都係建立緊佢自己護城河咯。呢個係原因，我覺得係啦。咁其實佢而家咧的而且確 Tesla 係即係有少少 slow down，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佢依然咧其實都係主導緊領導地位。點解我咁講？你話即係啲人可能講話 Tesla 而家陷入困境，競爭對手已經喺度咯，咁你仲失咗市場份額，咁其實係唔係咧？嗱，喺舊年嚟講咧，全年嚟計咧 Tesla 10大嘅最銷量最好嘅電動車入面咧，第一、第二名咧係Model Y 同 Model 3啦，咁加埋其實已經超過咗50萬架嘅。咁你睇下下一間係咩公司 ？Chevy 即係 Chevrolet 咧，佢賣咗57,000架啫。咁Ford 咧就賣咗51,000。咁即係我哋講緊 Tesla 嘅銷量係其他廠嘅銷量嘅10倍喎。其實佢係 lead 住一條好大 margin 咯。咁換個角度睇啊，咁美國所有電動車其實啲製造商加晒咧，都追唔到 Tesla 嘅總產量喎。咁其實佢嘅銷量其實佢唔係即係跌緊喎，即係佢唔係崩潰咯，佢絕對係有領導緊嘅地位咯。佢仲會係越嚟越拋開添。因為一陣再講，話俾你聽點解。咁啲人講啊，喂，咁中國又點啊？咁中國近排好似比亞迪係打敗咗 Tesla 啊嘛，新聞成日都見到啦，係咪先？尤其喺香港嗰邊啊，咁中國國內咧，我見到咧就成日都講嘅。咁但係啲新聞忽略咗一樣嘢喎。咁 Tesla 喺中國嘅純電動車市場咧，佢係講緊係收入咧，其實超越咗 BYD 嘅喎。BYD 4億美金，OK， 超越咗4億美金。其實 BYD 係賣車係多嘅，咁但係佢有好多係嗰啲 hybrid 嚟㗎嘛，即係唔係一種所謂嘅純電車啊。咁加埋佢哋有補貼啊嘛，咁同埋所以佢哋咪可以賣得好平咯，啱唔先？即係佢哋都有啲車譬如同 Tesla 同一樣價錢更加貴都仲有，但係佢哋基本上咧所有嘅真正所有汽車基本上都係平過 Tesla 嘅。咁呢樣嘢係補貼咯。咁即係喺商業世界現實上裏面嚟講啦，即係你寧願係賣一架即係4萬蚊美金嘅汽車，你賺到2成啊，定係賣一架8,000蚊至1萬蚊嘅車賺得個5%，甚至冇錢賺咧？係咪？咁如果你睇翻你話全中國喺豪華嗰啲銷售車嗰啲排行榜裏面咧，Tesla 排第一嘅喎。即係喺豪華即係電車裏面係賣咗成67萬幾架啊嘛，我記得係。我唔覺得係一個所謂嘅一個好差嘅情況喎。咁另外你睇翻一樣嘢好緊要喎，你啲人買車你都買個安全係嘛？咁我諗你哋認識汽車人都知咩叫 Euro NCAP 啦，係咪 Euro NCAP 即係一個專係睇啲車炒得安唔安全㗎嘛，係咪？咁喺 Euro NCAP 咧睇翻咧喺舊年個安全測試咧，其實 Model 3咧係被譽為咧係最安全嘅大型家庭汽車嚟喎。我唔知點解佢叫大型家庭汽車啦，咁但係佢咧就被列入為呢種叫大型家庭汽車最安全嘅。而 Model Y 咧就係所謂嘅頂級嘅mini 嘅 SUV 啦，小型 SUV 型號。咁基本上咧個分數咧係包括咗93%咧嘅兒童保護率，同埋92%嘅安全輔助。咁 Euro NCAP 係好有即係一個所謂嘅我哋成日都睇㗎啦，好有所謂嘅係咪叫領導啦？因為真係好權威係，咁佢係強調咗咧 Tesla 呢種好強大嘅 structural 嘅結構咧，嗰個即係嗰個分咧係非常之犀利嚇。咁技術上即係嗰個其他都有嘅，譬如 Benz 有個 CLA 咧
細嘅車仔咧，都係都好高分嘅喎。咁同 Tesla 比較咧，就 CLA 又點咧 ？Tesla 係高過 CLA， 唔係 CLA 係高過 Tesla 少少嘅。咁但係問題佢哋 CLA 點解會高？係佢因為用咗一種叫行人保護嘅模式，即係如果撞人咧，佢咧就會彈起嗰個所謂嘅車頭蓋嘅個 hood 咧，即係引擎蓋嘅，咁啊彈起佢，咁就有一種保護嘅模式咯。咁啊可以所謂嘅。有個保險系統咁樣，你感應到撞到人嘅時候，咁啊將嗰個引擎蓋即係彈高唔知好似2至4寸咁樣嘅喎，咁啊整啲緩衝嘅空間咁樣咯嚇。咁就意思即係話咩咧？即係我直接睇就喂 Benz 之後撞到人嘅時候就比較好啲，但係 Tesla 咧佢嘅能力就係可能係即係盡量避免撞到人咯嚇，一前一後啦嚇。咁如果喺即係喺安全即係至上嚟講咧。會唔會好似福士咁，即係其他即係福士而家你裝個 airbag 咧都要額外收費噶嘛，係咪先？咁我覺得即係 Tesla 冇咁 cheap 啦，係咪？咁第二 Tesla 但係佢係用最大嘅努力咧係去保護你，即係唔好撞到啲人，同埋啲人咧亦都唔好俾你嘅車撞啊嘛。呢個先至係最緊要咯，我覺得係咁就唔係好似啲即係 cheap 牌子咁，即係咁理由你要交 airbag 又要額外收費，即係呢樣嘢我都覺得。雖然而家成本好重啫，但都過意唔去係嘛？係咯，咁所以咧呢一種咧佢嘅技術咧喺自動駕駛推出咗之後咧就更加明顯嘅即係我覺得即係自動駕駛一定要喺呢個大前提啦，你起碼都要安全過人揸你先好走出嚟啦，係咪先？好啦，咁咧我哋又講呢個 FSD 啦，咁 FSD 好緊要啦 ，Full Self Driving 我哋成日都講嘅。咁 FSD 而家即係話唔使人，有人你可以好開心咁等架車繼續車你周圍去，係咪？咁早2日咧，咁就 Elon Musk 公佈咗啦，喺2月14號之後咧就會停止咧就出售 FSD 嘅停止，咁變咗咧係做月費 subscription 嘅形式。咁目前嚟講咧，其實買家咧即係2月14號之前，你仲可以咧一次過咧俾8000蚊嘅喎，俾咗8000蚊之後咧，你就永世就用永久使用啦。係啦，咁咧就話咁第二個方法咧嚟緊之後咧，你就可以你都仲可以每個月俾99蚊美金啊嘛，係咪？咁但係其實好多人咧都係俾月費試下，因為覺得都唔知會唔會係咪？咁但係2月14號之後咧 ，FSD 咧就淨係只會用呢個月費嘅方式嘅啫。咁買咗嗰啲買家咧就會保留始終都仲有可以保留終身使用權利嘅。但係如果新買家咧，即係之後想升級咧，就要俾嗰啲所謂嘅update fee 啦，即係可能要再俾少少錢啦。咁即係咁講嗱，作為股東嘅你咧，咁如果你想要啲乜咧，即係老實講嗱，作為股東就係要佢個 subscription model 嘅。其實呢個係會大大提高 Tesla 嘅盈利能力嘅。我唔知點解咧 subscription model 一出咗咧，個股價反而係跌，其實冇理由。你用常理去推測啊。點解我會咁講咧？即係而家一次性買入咧，就一次過俾8000蚊美金。OK，佢到時即係而家我講緊俾8000蚊，即係話咧 Tesla 咧即刻咧佢係收到8000蚊美金噶嘛，係咪？咁之後咧客咧就永遠咧係可以擁有 FSD 喎。OK，咁而家你之後 Plan B 啦，咁每個月咧你持續要俾一嚿水啦。咁就但係 Tesla 咧就可以一路都可以有每個月收100蚊，即係持續有現金流啦。而客戶咧，即係作為嘅買家咧，買車嗰個咧，你就永遠擁有唔到呢樣嘢嘅。咁點解對 Tesla 嚟講，即係收 subscription 係好啲咧？問題就係 time value 係啦，個時間嗰個所謂嘅 time value 係對 Tesla 絕對有利嘅。所以如果你諗下，如果你每個月即係你要俾一嚿水俾 Tesla 總共let's say 8000蚊，係咪？即係我當你8000蚊，即係其實6年零7個月基本上翻本啦。但係喺呢段時間咧 ，Tesla 咧係會繼續投資噶嘛，即係你攞你個100蚊係嘛，咁每月會投資喎，再加埋6年零7個月之後咧，佢都會繼續收個100蚊噶嘛，係嘛？咁佢嗰100蚊美金咪繼續都係會投資咯？你諗下係咪？咁但係咁如果你一次過俾8000蚊嘅客，到其實 Tesla 收唔到嗰100蚊，咁就冇得投資噶咯 Tesla。就係咁多噶啦，佢收嘅錢就係咁多 ，OK。咁第二種頭先我講話冇咁着數嘅咧，對股東咧就一次過，即係俾咗8000蚊俾 Tesla，咁完噶啦，冇咗所謂嘅 SaaS model。
咁每個月收100蚊 subscription fee 咧，對我哋即係投資者嚟講咧，呢一種係一種可預測性嘅持續收入嚟噶嘛。即係 Wall Street analyst 咧係會俾 multiple 噶嘛，起碼10幾20倍啦最少。呢個就係所謂嘅軟件服務公司 SaaS model 啦，係咪先 ？Software as a service 最 typical 嘅一種估值嘅方法咯。咁即係長期嘅收入可以最大化嚇。你諗下佢可以持續地收100咁，佢又可以繼續投資，係咪先？咁投過1至6個7年嗱，兩個模式你即係6.7年就8000蚊啊嘛，係咪？即係咧兩種模式都係收8000，但係第7年之後咧，嗰個 subscription 嘅話咧，每年都係會繼續有1200蚊嘅美金收入嘅喎，即係一個月100蚊啊嘛，係咪？而一次性收入嗰啲，一次性買斷咗啲係變咗零收入喎 Tesla。咁如果講10年嚟計嘅話，用10年啦嚟計，咁 subscription 咪收12000蚊咯美金，一次性嗰啲咪8000蚊咯，差4000蚊，係咪？所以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其實相對係好消息。不過啲人就覺得哇，啲 Tesla 會短期少咗批客喎，咁冇人用即係嗰個auto full self driving 啦，所以股價跌。我覺得呢樣嘢係不正常嚇。咁所以真正我覺得個基本上個 strategy， 咁 Tesla 係咁講噶嘛。Elon Musk 話佢哋好有信心 FSD 咧會變成一個非常之有價值啦。即係有冇監察系統都好講啦嚇。咁同埋咧啲人咧係一定會 subscribe 嘅。所以佢哋基本上咧係應該係依家要鎖定呢一種持續收入嗰種做法咯，即係要轉做 subscription 咯嚇。咁所以我覺得精明嘅 Tesla 用戶應該依家要早少少去即係做咗 subscription 咯。即係總括嚟講啦，即係一定係 subscription base 係對 Tesla 更加好啦，因為嗰個對即係我哋 investor 嚟講就一定係最開心啦。加埋你嗰個終身，你架車做用10年嘅，你可以用俾少4000蚊咯，12000蚊啊嘛，係咪 versus 8000蚊啊嘛？你即係你要用10年嘅話，你要俾多4000蚊咯。咁對公司嚟講，亦都可以變咗個月現金流咧，要更加容易 predictable 啦。咁呢個對 Elon Musk 嚟講，佢係要夾 Tesla 嘅股票上去8萬幾億啊嘛。咁所以佢一定要盡量諗計咧，要令到隻股票升啊嘛。咁呢條數就最啱啦。咁我哋而家講對 Tesla 嘅真正威脅係咩啦？我覺得咧，其實就真正嘅威脅咧，就唔係嚟自美國或者歐洲嘅車廠，而係真係嚟自中國嘅。點解我咁講咧？基本上好多傳統嘅車廠基本上咧已經放棄緊㗎啦嚇。咁啱咧，你都睇到啦 ，GM 亦都撇咗帳啦，72億美金嚇。咁咪就因為60億係因為退出咗電動車市場咯。而另外嗰10億就係因為要重組中國嘅業務咯，中國都俾佢打到瞓咗喺度，即係咩 GM 喺中國。咁我睇翻咧個 Mary Barra 咧，嗰個係 GM 嘅女人 CEO 啊，佢自己都睇過訪問啦，佢都話佢好有啲即係佢話佢好驚訝啊嘛，即係有啲汽車嘅製造商咁快即係玩 Q 完嘅電動車市場。咁呢一種即係認知嘅所謂嘅失調啊，我都覺得有啲奇怪，應該係有啲咩咁出奇？早啲撇啊，早啲咩啦，啱唔啱先？咁佢都有講嘅，佢話如果 GM 咧 General Motors 要保持翻個靈活性咧，咁啊真係可能咧都要即係跟住咧嗰個即係嚟緊政府嗰個法規啊改變而調整咯嚇。咁即係我都唔知，我覺得佢基本上間公司基本上係即係已經喺一種好困惑嘅困境啊嚇，應該係一種好頭痛啦。基本上已經係放棄咗未來嗰種電動車競爭。咁但係 Donald Trump 就補貼緊嘅，因為Donald Trump 係要支持能源企業啊嘛，咁佢亦都唔希望啲人咁快就玩完嗰啲傳統 ICE 汽車咧，因為好多人會失業啊各樣啦，係啦，咁基本上咧嗱，我哋睇到傳統嘅汽車行業咧，譬如歐洲又好、美國又好咧，基本上喺度即係向下喺度跌緊，咁加埋亦都係即係政府要補助啦。咁但係中國嗰邊嘅做法就基本上完全係唔同 level，即係佢哋做緊嘅嘢，基本上咧好多人都唔明白嘅喎。其實中國好多汽車嗰啲製造公司咧，基本上係抄足 Tesla 依家做緊嘢，仲要係大規模咁做嚇。雖然佢哋啲成日炒啊、成日爆啊咁樣啦，咁 Tesla 呢即係佢哋有啲咩唔同咧嚇？即係佢做車，咁佢係用一體化模組噶嘛，即係用一個好大嘅機器一嘢壓個車架出嚟啊嘛，係咪？咁呢樣嘢係好難度高嘅。咁 Model Y 咧，佢有一種用6000噸
嘅壓力咁啊注個車架出嚟啦。咁 Cybertruck 仲勁啦，有9000噸，即係佢用9000噸嘅力度壓嘅車架出嚟嘅一體化係咪？咁你中國你又認為點啦？其實佢哋都係用緊呢種咁嘅技術嘅喎，呢種一體化即係好犀利喎嚇。咁啊有啲仲大過 Tesla 喎。小鵬啦呢隻嘢咧用緊16000噸嘅轉壓機喎，咁啊車架咪可以做得更加硬咯嚇。而呢一種嘅情況亦都越嚟越普遍喎嚇。咁啊佢哋真係抄得好勁喎嚇。仲有啲乜嘢你睇到咧？咁其實即係中國公司你睇到嘅嘢咧，基本上咧冚唪唥咧都係同 Tesla 一樣嘅喎。咁啊，基本上個思維啊各樣咧，佢知道喎。譬如話直銷啊，跳過嗰啲所謂嘅 distributorship 啊，自己做埋嗰啲叫咩銷售啊嗰啲咧，好多公司中國公司已經用緊啦，減除翻中間 margin 啊嘛。記唔記得我成日同你講 Tesla 有純視覺嘅FSD 係咪？佢用靠眼睇噶嘛，佢唔係用 LiDAR 噶嘛。但係而家你見到好多間中國嗰啲汽車嗰啲造車公司咧，都開始轉翻用呢啲視覺嘅自動駕駛系統咯喎。咁自己亦都有自己做埋晶片嘅喎。自己又有電池喎。咁基本上喺美國咧，你會覺得喂 Tesla 喺美國同其他車好唔同，與眾不同。但喺中國其實其實間間都係咁。咁其實 Elon Musk 早排喺訪問裏面都有講過，佢都有講話喂，中國人似乎係跟足佢講所有嘢喎。嗱，太陽能啦有啦做啦，大型嘅電池 pack 啦儲能嘅，即係 Mega Pack 啊 Mega Block 嗰啲佢哋又有做喎。嗰啲好巨型嗰啲太陽能農場啦所有嘢嘅基本上即係佢覺得即係 China 同佢講嘛，佢話喂你哋中意 Tesla， 我哋知你行緊咩方向啊嘛，咁我哋咪抄你咯。即係佢意思就係咁樣咯。咁但係其他咧，即係同時間咧，即係譬如 GM 啊、Ford 啊、BMW 咧，呢啲所有公司全部係冇跟嘅喎。咁咪全部開始即係有啲頭痕咯。亦都唔係講緊淨係喺製造汽車層面嘅喎。而家 China 嗰邊仲追貼佢啲自動駕駛追得好貼嘅喎。唔係話即係唔係話所有嗰啲 car manufacturer 咧都放棄咗 LiDAR 啊，因為 LiDAR 係即係 Google Waymo 嗰種，我之前同你哋成日講嗰啲激光雷達系統係咪？佢哋要感測個距離，用埋嗰啲高清地圖啊咁樣去行咁啊啲車。但係問題就係我成日都話，你用呢種技術咧，你要用好多嘅所謂嘅 rules 啊各樣啦咁你即係佢做 programming 嗰邊啊，佢都好頭痛。同埋你預測唔到人類嗰個 behavior 啊嘛。你要距離測感，覺得嗰個人跌落嚟啦，跌緊嘅時候你先識得停。但係 Tesla 嘅做法，佢係預測啊嘛，因為佢靠對眼啊嘛，佢可以喺度望到你個人好似已經飲醉酒咁，佢咪識得自己準備咯。但係你未等到佢跌落嚟之前，你會識準備。即係我成日都咁比喻啦咁中國咧嗰邊咧都開始減少緊用 LiDAR 咯。咁而家有好多其實已經係得翻最多係3個 LiDAR 嘅嗰啲 unit 咯。有啲就即係用更加少啲都有有啲直頭係純係用即係用視覺系統咯，即係好似Tesla 咁咯。咁即係點講？即係做個比喻啦，即係當你唔識行嘅一個拐杖係可以幫到你噶嘛，係咪？咁即係4支拐杖啦，穩陣啦，係咪？但係佢唔會幫到你走咯，你只會繼續依賴，啱先？你依賴 LiDAR 呢種咁樣嘅激光雷達，你始終係冇咗你個主動性喺度咁係有令到你自動駕駛嘅能力咧係有即係所謂嘅終極嘅局限咯，局限晒咯咁譬如華為嘅自動駕駛系統咧，已經喺第二啲牌子上高你已經見到啦即係話佢哋已經將好多數據啊嗰啲各樣嗰啲咧已經係去收集緊其他牌子嘅數據啦。咁呢樣嘢都係對 Tesla 嚟講，呢個唔係我講嘅，呢個係Elon Musk 佢都話，即係華為有好即係好出色嘅工程師啦，咁有自己嘅晶片，有運算系統啊各樣，亦都個進展係好快速咯咁其實以整體上嚟講，你即係其實而家唔係淨係電動車噶啦，咁其實你要首先你要追到電動車先咯，跟住你又要再追埋呢個自動駕駛系統。咁即係西方傳統嘅車廠就完全係冇呢種咁嘅 mindset。咁但係中國咧就跟得好貼所以即係Tesla 就你喺西方世界咧就拋離㗎啦咁 China 不嬲，我哋都唔會對即係喺中國大陸市場 Tesla 會有啲乜嘢嘅
作為嘅，佢一定係呢樣棘你嗰樣棘你噶嘛，係咪先？咁除咗喺中國以外地方佢買得到，咁咪 OK 咯嚇，因為好多成本結構各樣唔同噶嘛，咁人哋嗰邊嗰啲係靠所謂嘅補貼，咁喺好多西方國家，我相信一定會落啲關卡，咁啊卡死嗰邊，咁啊一定要公平競爭係咪？係啦，咁啊 anyway， 所以有好多其實好多投資者都唔係好明白，基本上佢哋嗰個而家即係汽車呢個遊戲規則咯。咁雖然我唔係話真係好睇重汽車呢一範，咁啊汽車一陣我再同你哋講其他佢robot 有啲乜嘢睇頭，係啦，咁好啦，咁最新嘅報道咧就有睇到嘅，咁嗰個啲人成日都話喂 Tesla 頭先我同你講，佢哋啲工廠成日都 underutilize 喎。咁係咪有咩問題咧？咁樣嗱，我解釋俾你聽，點解佢啲工廠係 underutilize 緊？其實係有原因嚇。咁好多 analyst 都係咁講嘅。佢話你係冇充分咁樣去利用嗰啲汽車工廠。佢話喺 China 咧嚇，2020年以嚟咧起咗嗰個大工廠之後咧，佢係預計咧每年係一路有100萬部車係咪？但係其實佢係有85萬部車嘅做到，咁都唔算太差啦，有8.5%至9%嘅 utilization rate 嘅，即係運作能力啦。咁但係如果你睇其他世界地方咧，就有啲唔同喎。喺德國 Berlin 啦、柏林啦同埋 Austin 啦，Austin 即係奧斯丁啦嚇嘅工廠大概係一半到嘅啫嚇，一半到，所以啲人就覺得有問題。咁另外咧 California Fremont 即係加州嗰個最靈活嗰個工廠咧。即係而家係生產緊Model 3、Model Y 同 Model X 同埋 Model S 嘅，即係4條線啦。咁嗰個utilization 就可能好啲。咁就但係 Austin 同 Berlin 咧就係情況就相對係真係比較低，得個50%。咁啲人成日話 Tesla 其實唔需要即係起咁多廠啊。基本上你計埋啲產能，基本上有一間係可以接咗佢咁再重新安排翻，咁fit 晒，咁成本各樣可以再低啲係咪？咁用3間工廠咪得咯，即係唔係4間，咁可以吸收晒所有產能咯。其實佢哋嘅分析咧係唔係咁全面嘅。我點解咁講咧？其實佢玩緊一樣嘢咧，同好多傳統汽車製造商係唔同嘅。咁傳統汽車製造商諗緊係點樣量化，即係盡量去唔係量化，係最大化當前嗰種生產效率啊嘛。咁但係其實咧 Tesla 諗緊係未來推出嘅產品啊嘛。咁如果你明白佢嚟緊會有 Cybercab 係咪？佢仲有好多開發緊嘅新型號嘅喎，仲有Model Y 嘅新版本啦，同埋有好多其他即係多餘嘅產能咧咁基本上咧嗰啲多餘產能咧係會變翻成一條正式嘅生產線咯。咁唔需要又要到期時先再起各樣咧就好麻煩啦咁去到即係我記得係2023年嘅時候咧，即係都係預期咗一種咁樣嘅增長模式噶嘛。當其時 Elon Musk 話10年希望即係有2000萬架電動車嘛，係咪10年後？咁基本上呢樣嘢咧係你睇落去就唔會發生啦，係咪？依家即係200萬台都未有咁呢個其實係咪係嗰個產能係咪計錯數咧？其實我覺得就唔關事反而係時間係有少少唔同咁解啫。即係短期嚟講咧，即係挑戰呢個挑戰咧係一種新產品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 Model Y 同 Model 3咧已經佔咗 Tesla 銷量大概90%啊嘛未揾到啲新嘅即係好爆嘅款啦。即係譬如 Model S 同 Model X 即係已經唔係再一種單獨推出嘅 model 係咪？咁 Cybertruck 亦都一年都賣唔到即係5萬架，舊年好似3萬幾架添咁但係你諗下喎，即係個 GM 同 Ford 一直佢都係冇利用到呢啲咁嘅產能嘅喎，佢哋啲廠咪係7-8成，咁其實係正常噶嘛，係咪先？咁冇人會覺得呢啲係危機嚟噶嘛，係咪先？只不過佢哋係傳統車廠不嬲都係咁樣做咯Tesla 即係呢一種所謂嘅 utilization rate 咧，唔係佢嘅策略性失敗咯，其實佢係過渡緊，係個時間問題。頭先我同你講真正係咧，基本上佢哋你會諗佢用啲乜嘢產品係去 fill up 佢啲過剩嘅產能，即係嗰啲生產線咁嗱，我自己睇咧，基本上咧就係即係好似再嗰啲 Model 3嘅新版本啦，美國市場嗰啲Model Y 嘅長續航版本啦，
仲有嚟緊出年即係今年啊，話會生產有 Cybercab 啦，喺 Nevada 州擴大嗰隻叫 Tesla Semi 啦，仲有可能我哋從來未見過嘅產品噶嘛，啱唔啱先？所以我哋淨係專注喺目前即係呢一個問題上咧，我哋睇唔到個 big picture 嚇。咁最緊要係個 bottleneck Tesla 已經搞掂咗。咁係乜嘢咧？呢個 bottleneck 嗱，我自己覺得基本上一定係機械人係啦。咁機械人咧就係我哋叫 elephant in the room 啦。有啲人咧基本上係暫時都摸不着頭腦，亦都覺得係唔能夠成事嘅。咁我又睇咗個 podcast 啦，係Jason Calacanis 即係嗰個 All In 個其中一個咧，就係即係好知名嘅 Venture Capitalist 係咪？佢又做咗個 podcast 啦，咁佢就係話佢上個星期咧就參觀咗 Tesla Optimus 嘅實驗室。咁佢見到咧一班人咧，哇！啲晨差咁早，星期日咧朝頭早即係10點就開始做嘢。咁佢自己話見到 Optimus 3，咁佢話喂，好震撼喎呢單嘢。咁佢就話咧，即係遲啲咧冇人咧就會記得 Tesla 呢間嘢係整車嘅，佢哋淨係會記得 Optimus。佢哋會整10億部 Optimus 出嚟。佢話呢個咧係人類歷史上最變革性嘅，即係 revolutionary 啦嘅技術產品。咁佢話點解啊？就係因為咧大型言語模型啊，係會令到啲機械人咧係會明白個世界點樣運作嘅。之後咧我哋咧就啲人咧就唔使再做嘢噶啦。佢自己去睇過，佢就話相信咧人類同 Optimus 咧嚟緊嘅比例可能去到1對1咁多添。基本上佢覺得 Elon Musk 已經係贏咗噶啦。佢亦都有睇過其他嗰啲機械人，但係咧我亦都睇過其他嗰啲 podcast， 啲所謂嘅專門係開發機械人嘅工程師咧，佢哋都係異口同聲都係話 Optimus 係好犀利嘅，尤其佢隻手指嘅靈敏度，其他嗰啲所謂嘅 figure 啊、Unitree 嗰啲完全係唔係嗰樣嘢嚟嘅 Boston Dynamics 啊各樣。OK。咁佢話成本大概係2萬至25000蚊美金一部嘅啫，咁不停係靠 software upgrade 去賺錢嘅。咁呢樣嘢咧就大家一定要睇住，因為我哋暫時仲未見到。咁到期時如果真係拎出嚟嘅時候咧，啲人嘅估值咧會忽然間咧就會大升嘅對隻股票。OK，咁好多工廠啊各樣咧就會減省到好多成本。呢個係講緊係可以 create 到數以萬億計嘅對 Tesla 咧嘅長期嘅 value 嘅嚇。OK，咁即係暫時嚟睇，即係我今日都講咗好多嘢關於 Tesla 係嘛，係啦。咁總之簡單嚟講啦，就 Tesla 咧就已經唔係一間即係做電池嘅即係做電池嘅汽車 EV 公司啦。根本第一佢哋一定要記住佢係一間，我尋日同你講過一間 energy storage 嘅公司。OK， 能源公司，佢係有呢個垂直整合嘅能力嘅，佢亦都有自動駕駛。OK， 雖然佢賣車係啦，嗰個 margin 係好低，但係其實佢賣車最主要係諗住係賺自動駕駛個 part， 嗰嚿先至係佢最大嗰盤生意。汽車只不過係一嚿所謂嘅，即係等於你買部電腦裏面你要裝 Microsoft 嘅365又好 Office 咁解嘅啫，你都要買部電腦噶嘛，佢咧就賣個電腦俾你，不特止仲要賣埋嗰套軟件。OK， 呢個諗法就係咁樣咯。咁由供應鏈控制做晒汽車。跟住轉埋 subscription 模式，根本冇競爭對手，車尾燈睇唔到，仲加埋佢嘅機械人，係咪？咁人哋傳統嗰啲汽車公司，你已經見到佢哋撇帳緊幾十億，已經投晒行。咁 Tesla 咧就只會咧就繼續咧係可以喺電動車市場繼續加到價咯，個 margin 亦都會繼續向上升，係啦。咁喺股票市場嚟講咧，好多時咧啲人就淨係覺得用市盈率咁樣去睇，咁覺得喂好貴。但係當你去諗佢嚟緊，佢會變成一間乜嘢類型嘅公司？佢根本係一間 AI 嘅公司你唔可以當佢一間電動車企業去睇。OK， 所以咧佢係嗰個估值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嘅。如果投資者係專注翻喺嗰啲譬如 FSD 裏邊嗰啲，佢嗰啲嚟緊超過100億厘數係咪？跟住如果開始又睇翻 Optimus 機械人嘅開發進度啊、儲能嗰邊啊。各樣你加晒佢嗰個市場，到期時俾翻嗰個合理嘅定價嘅話咧，就絕對 Tesla 咧就喺呢個水位咧應該以倍計。OK， 因為我尋日都同你講過啦，淨係儲能咧，佢已經係有萬幾億㗎啦。嗰個未來嗰幾年，咁係啦，咁我講好耐。我哋近期嘅交易表現真係相當唔錯㗎。Patreon Tier 1嘅會員可以每日獲得40隻美股完整嘅交易資料同埋 PQR 分數，保持最新嘅市場資訊。
而 Tier 2就涵蓋咗 S&P 500、量子電腦、高增長板塊以及全球 ETF 嘅 PQR Score。如果想每日緊貼我哋嘅交易，同埋掌握更加多嘅投資機會，歡迎你哋加入我哋嘅 Patreon。